堆嘅字啊，係一堆咧喺功能上佢幫我哋。講到啲讀寫障礙嘅小朋友，喂，有啲咩症狀咁，我都可以留意下中文先。一樣咧，一定係你覺得教得辛苦啲嘅。你係覺得咧有一種你教極都唔識啊，我教咗好幾次啊，點解你會唔記得？你會覺得咧教得辛苦，呢個係第一個一定係嘅。第二個就係出嗰啲錯誤，你會覺得搞錯啊！喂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出呢個錯啊？錯到咁嘅樣啊！係咁同埋嗰啲料，即係做乜乜，我做料一件事嗰個料啦，就啦，我就快嚟個就字啦，嗰啲魔啊什麼個魔就變啊，方便個變 ，OK， 變同更同埋使我使用個使係經常混亂，經常唔知邊個打邊個嘅。呢一堆嘅字啊，包括頭先咩就啊、料啊嗰堆啊、魔啊嗰堆咧，係一堆咧喺功能上佢幫我哋去串翻一篇文章嘅一啲嘅字仔。係啊，而呢啲字仔咧，你好獨立問佢咩意思咧，你又好難攞個意思嘅字。啲字咧，但係經常出現喎，但係佢哋經常都錯嘅。咁佢錯係調轉晒啲嘢，可以幾種嘅錯，可以係完全係默唔出，可以寫咗第二個字出嚟。同埋咧，如果係中文咧，好多同音異字出現，即係今天個金、金色個金。咁仲有，譬如農夫個農字都錯得多嘅，譬如衣服個衣啊，硬係下面嗰個一撇啊，一勾啊，整呢邊定撇嗰邊咧？嗰啲勾啊，勾呢邊勾嗰邊啊，咁樣。平時小朋友都會錯，但係佢哋係好多呢啲字嘅，係好經常都會錯。